我哋今期咧就嚟睇一睇錦繡國際花城佢115平做咗4房嘅呢一套係點樣嘅呢？一入嚟咧，大家見到嘅咧就係佢嘅雙陽台啦，包括咧佢嘅餐客廳一體嘅空間。咁佢嘅廚房咧都係做咗一個腰字形嘅廚房，同埋咧佢留翻俾大家嘅一個冰箱嘅位，基本上係擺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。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雙開門啦。咁可以入門咧，呢個位置咧係做咗間房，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3間客房啦。錦繡國際花城咧，佢係一個好成熟嘅社區式嘅小區啦。佢有自己嘅底商啦，包括佢周圍食飯啊、搭車啊，其實都好方便嘅。佢唔係話呢個地方可能離珠海有些少遠，但係咧佢自己配套嘅設施係完全滿足到你嘅日常生活嘅，同埋咧佢呢一度出邊大家啱啱見到嗰個湖景，佢係天然湖嚟嘅，唔係人工湖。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後台私信弟弟錦繡國際花城啦，弟弟會將佢嘅詳細資料發俾你，我係弟弟幫你揀最啱心水嘅樓，幫你傾最超市嘅價錢。